你知唔知道有個好消息啊？咩好消息啊？就係木蘭後日結婚啊！我哋要去食屎咯！你咁講嘢，我點帶你去啊？我點去得啊？我睡咗2000嘅份屎錢啊2000份屎真係食屎咯！咪咯，咪就係要食唔爛嘅結婚屎啊！我教過你㗎啦，廣東話食屎唔係黐食屎屎咯！唔係廣東話黐屎點講啊？嚇嗱，你講唔啱你就唔俾去啦。點講嚟㗎？我回憶一下。食屎啊，係食食屎屎咯係啊，黐屎點會係同一個音呢？係喎，我好似記得啦嗰陣時。點講啊？廿 K 喎，我哋後日去廿 K 啊！咩料啊？你自己上一次講㗎，你話食屎就係廿 K 咯，係啊，係咪啱咯？我哋後日一齊過去食廿 K。唔係咁講㗎。黐屎嘅屎廣東話點講啊？你回憶下。屎唔係啊，屎你係屎係咪直啊？係直嘅直。係啦，唔係直唔係滯。咁黐屎咁連起身點樣講啊？死直。